各位善樂人平安，各位喺網上參與崇拜嘅朋友平安。時間匆匆咧，又嚟到教會年嘅尾聲啦。過埋下一個主日，我哋就即將踏入新一個教會年。我哋今年咧成日都話善樂呢一個群體做咗好多嘢，經歷咗好多事情。尤其是咧上個主日嘅會員大會裏面咧，董事長阿海都同我哋回顧咗過去呢一年嘅點滴。其實咧，明明新堂只係用咗3個月嘅啫，即係你數下手指咧，由8月17號入到嚟到今日，啱啱好3個月。但係咧，各樣嘅豐富活動咧，已經讓我覺得哇，搬咗嚟好似一段長嘅時間啦。相比起以往咧喺筲箕灣嘅時候咧，而家平日咧都會見到有唔少嘅人翻嚟用教會嘅地方啦。呢一度咧都慢慢成為大家聚腳，鍾意喺呢一度打躉嘅地方。唔知道你哋回想起呢啲林林總總嘅時候呢，你哋喺當中係擔當啲咩角色嘅呢？你哋又係點樣見證住善樂呢啲一步一腳印嘅呢？講到呢一度呢，同時呢又令我諗起一啲好耐冇喺呢一度出現嘅面孔啊！如果有睇緊直播嘅你，係我望住個 cam 先。如果呢，又或者你係主日之後先至重溫崇拜嘅你。如果你好耐冇翻嚟同我哋呢一度弟兄姊妹相交嘅話，又或者其實你好耐冇參與崇拜，根本聽唔到我而家呢段問候，咁呢，就讓我同弟兄姊妹呢都喺日常嘅禱告之中去紀念你，亦都鼓勵在座嘅大家呢去關心一下、聯絡一下呢啲弟兄姊妹，期盼呢佢哋都盡快翻到嚟我哋當中。喺我繼續講道之先呢，咁就讓我哋一同去祈禱啊！親愛嘅上主，感謝你招聚我哋去跟從你，願你感動我哋嘅心，使我哋張開耳朵聽從你嘅話語，認真反思，好好生活。奉主名求，阿門。保羅咧喺第2次嘅宣教旅程入面呢，同佢嘅同工西拉咧離開咗腓立比之後，就嚟到帖撒羅尼迦城去建立教會。咁如果對照翻呢個《使徒行傳》嘅第17章呢，保羅一連3個安息日就喺城裡面嘅猶太會堂呢，去同會堂入面嘅人去辯論，以至呢猶太會堂入面有一批人聽咗保羅嘅講解之後就信咗主。當中一啲信主嘅人呢，都有一啲係外邦人同埋婦女嚟嘅。而呢一批初信嘅基督徒呢，就慢慢聚集喺耶孫嘅屋企去聚會啦。就係咁樣，保羅就喺帖撒羅尼迦城裏面建立咗一個猶太人同外邦人共融嘅教會。但係咧喺羅馬政權嘅管治底下呢，其實帖撒羅尼迦城呢個馬其頓省嘅首都，呢一個沿海商業嘅城市咧，係以希臘文化為主嘅。當時咧，啲人除咗會敬拜上帝之外啦，仲會膜拜當時嘅羅馬皇帝啦、傳統嘅希羅神祇啦、一啲神秘嘅宗教同埋一啲本土宗教等等嘅。所以咧，對於當時嘅基督徒群體嚟講，主流文化對佢哋嘅影響咧都幾大嘅。如果要做一個忠信嘅基督徒咧，係需要抵抗唔少外在嘅壓力嘅。而且亦都有一啲唔信基督嘅猶太人呢，係會用盡各種嘅方法去逼迫信徒。所以後來呢，當保羅去到哥林多嘅時候呢，其實心裏面都仍然記掛住帖撒羅尼迦教會啦。雖然佢有幾次咧都想翻去，但係咧就未能夠實現呢件事情。於是咧佢就打發提摩太去帖撒羅尼迦，希望透過提摩太咧可以去堅固到信徒嘅信心。咁之後咧，提摩太翻到去哥林多，就向保羅報告翻啦，帖撒羅尼迦教會嘅情況而家係點呢？咁喺聽完提摩太嘅彙報之後咧，保羅先後就寫咗2封信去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去回應一啲牧養問題。咁亦都即係咧我哋而家所讀到嘅帖撒羅尼迦前後書。保羅咧喺第1封信裏面，首先咧稱讚咗帖撒羅尼迦教會嘅信徒。佢哋唔單止冇因為逼迫同埋試煉而退縮去跌倒，反而咧能夠喺呢啲患難之中仍然保持信心同埋愛心，所以咧保羅為到佢哋咧係甚是喜樂嘅。保羅咧又重提到當時佢同帖撒羅尼迦信徒一齊生活嘅時候有啲咩情形，然後咧亦都回答咗信徒一啲關於基督再嚟嘅呢一啲問題。
例如咧，一個信耶穌嘅人喺基督再嚟之前死咗，究竟可唔可以分享到基督再嚟嘅時候所帶嚟嘅永恆生命嘅呢？究竟基督會幾時再嚟呢？保羅咧都喺書信裏面去解答佢哋，亦都藉住呢個機會咧去勸勉佢哋要繼續默默咁樣去工作，同埋咧盼望之中咧要等待基督再嚟。不過基督再嚟呢個問題不斷困擾住帖撒羅尼迦教會。於是咧就出現咗第二封信。保羅喺第二封信裏面咧提到佢哋心裏面認為基督再嚟呢個日子已經到咗啦。究竟係點嘅呢？佢咧又重新糾正佢哋一啲錯誤，去指出喺基督再嚟之前呢，一定會有一啲叛教嘅事情，並且會有一啲不法嘅人，嗰啲沉淪之子會出現。由於呢啲不法嘅人嘅引誘咧，可以話係會遍地罪惡嘅。而嚟到書信嘅尾聲呢，保羅就回應關於一啲懶散、唔按規矩而行嘅問題。佢極力去勸勉信徒，無論喺乜嘢困境之中，都要堅守信仰，就好似佢同西拉、提摩太一樣，要靠自己努力做工去維持生活，並且要盡力行善。咁講起懶散呢，唔知你哋會諗起啲咩呢？咁近年咧就有好多鼓吹 hea 啦，又或者鼓吹躺平嘅文化啦。經常咧都會聽到一啲説話，例如可以 hea 的話不會喐咁樣啦。又或者咧有一啲出面街邊嘅見到嘅手搖品牌咧，佢會叫做我想和你無所事事咁樣啦。咁咧主要都係營造一啲慵懶嘅氣氛嘅。又或者咧，你哋會唔會好似我咁樣，會即刻諗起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呢？呢一句説話咧，可能會令你喺腦裏面浮現一啲畫面嘅。例如咧，喺你細個嘅時候，如果你淨係食、玩、瞓、攤喺 sofa 嘅時候，你阿媽可能會衝出嚟話：你成日食嘢唔做嘢。又或者如果你做起啲嘢上嚟論論盡盡咁樣呢，佢哋就話啦：你唔知食嘢唔做嘢，你仲要做嘢打爛嘢。咁總之咧，呢一句講出嚟呢，就係話一啲好食懶飛啦，冇咩付出嘅人嘅。咁今日嘅經文呢，帖撒羅尼迦後書3章6至15節，正正咧就引發我諗起呢一句説話啦。咁我哋又睇下保羅係點樣勸戒呢一班帖撒羅尼迦教會嘅弟兄姊妹唔好食嘢唔做嘢。大家咧可以打開呢一卷聖經3章6至15節嘅部分。喺剛才咧，其實 Cherry 咧都已經為我哋讀出咗6至13節嘅經文，而家咧都可以再聽我去讀出嘅。好，6至15節，弟兄姊妹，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吩咐你哋，如果你哋當中有弟兄姊妹懶散，唔遵守我哋所教導嘅，就要遠離佢。你哋自己應該知道要點樣效法我哋嘅，因為我哋喺你哋當中嘅時候，從來都冇懶散過，亦都冇白食過邊一個人嘅飯，反而係辛苦勞碌，晝夜去做工。費事當中你哋有人受我哋拖累。我哋咁樣做並唔係因為我哋冇權去接受你哋群體嘅支持，而係要作為你哋嘅榜樣，等你哋可以效法我哋嘅做法。當我哋同你一齊嘅時候，都曾經吩咐過你哋，當中如果你哋有人唔肯做嘢嘅話，就唔可以食飯。因為我哋聽講喺你哋當中有人懶散，乜嘢工都唔做，反而專管閒事。所以我哋靠主耶穌基督去吩咐並且勸誡你哋咁樣嘅人，要安分做工，自食其力。弟兄姊妹，你哋行善唔可以灰心氣餒。若果有人唔聽從我哋喺呢一封信上面嘅說話，就要將佢記低，唔好同佢來往，令佢自覺羞愧。不過你唔好將佢當成敵人，要勸佢好似勸弟兄姊妹一樣。咁保羅呢，一開始就直接表明啦，如果教會當中有弟兄姊妹懶散，唔按照保羅、西拉佢哋所教嘅去實踐呢，就要遠離佢哋。咁其實關於信徒懶散啊、唔努力工作嘅問題呢，保羅已經喺上一封書信喺帖撒羅尼迦前書2章同埋4章嘅部分呢，都已經向教會提及過噶啦。不過似乎勸完都冇用喎。呢個問題喺佢哋嘅群體當中都仍然係幾嚴重嘅，
以致保羅咧要再一次用呢一封信咧去表明自己，佢去做傳道同埋織帳棚維生呢樣嘢係作為佢哋嘅榜樣，去教導佢哋咧去效法保羅嘅做法。咁效法呢個字咧喺原文希臘文嚟講咧就係模仿啦 mimeo 埋咁樣啦。咁 mimeo 埋咧即係英文嘅 mimic 喎，你可以理解做咁即係話咧，當保羅點樣喺佢哋面前努力工作。咁其實信徒咧都應該就係模仿佢點樣去努力工作。佢希望咧提醒信徒要自食其力，唔好依賴其他人。你唔好懶散唔做嘢。保羅喺呢一度描述嘅懶散咧，就絕對唔係我哋平時諗嘅 hea 懶閒嘅。喺當時嘅情景裏面咧，佢哋係真係唔做嘢、唔揾食嘅。佢哋咧係純粹單純依賴群體去供養佢，係切切實實嘅食嘢唔做嘢。咁我哋當然就好難喺而家呢個時候理解到究竟點解佢哋不務正業啦。不過咧喺我翻查一啲釋經書嘅過程裏面咧，都有學者咧去表明佢哋有可能咧有啲人原先係冇嘢做，但係咧後尾信咗福音，於是咧就繼續依賴呢一個信徒群體嘅施捨咧去過活。亦都有啲人咧，可能佢原先係有嘢做㗎，不過咧信咗主之後就相信基督都就嚟要再嚟啦，末日都就嚟要到啦，所以日常嘅事務同埋生活嘅常規咧都唔緊要啦。於是咧做嘢就開始敷衍啦，甚至乎停落嚟完全唔做嘢，冇晒動力。咁佢哋可能會心諗反正呢個世界都玩完㗎啦，咁努力做乜啫？咁亦都有啲人咧，可能會依賴當時嘅一啲制度去維生嘅，例如因避侍從嘅制度。因避侍從係指咩呢？就係指當中會有因避主 patron， 佢咧會俾一啲好處或者供養一啲侍從者 client。咁所以咧，從而透過呢個方式去得到侍從者嘅回報同埋支持啊。咁而當中咧喺帖撒羅尼迦教會呢個群體裏面，有啲人應該係特別有聖靈嘅恩賜嘅。所以咧，佢哋會一心期望教會可以支持佢嘅生活，回報翻咧佢哋對信仰群體嘅貢獻，而唔係靠自己嘅努力工作所賺取得嚟嘅成果咧去生活。咁驟耳聽完，對我哋嚟講，呢幾節經文又同我哋有咩關係呢？咁我哋在座呢班人雖然話香港人好中意翻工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咁中意翻工嘅。不過更唔中意翻工都好咧，其實你都係會努力工作嘅。一嚟啦，我哋未必會好似當時嘅信徒咁咧，認為哇呢個世界真係就嚟世界末日啦咁樣，即係話晒都過咗2000年啊嘛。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咧，就算心裏面相信基督嘅日子就快嚟啦，但係實際上嘅呢一個就快嘅諗法咧，喺心入面其實係好模糊嘅。嗰個日子嗰個時辰係幾時咧？其實我哋在座都冇人知道。二嚟喺當時初期教會嘅群體生活裏面咧，嗰種凡物公用咧係真係共享財產嘅。問下你哋在座邊一個會而家攞晒副身家出嚟就分享俾我哋呢度嘅人用呢？喺而家呢個社會嚟講咧，唔好話我哋教會，其實基本上度度都做唔到嘅。喺群體入面咧，當時佢哋咧係真係會付出晒一切去提供支援去俾貧窮人。如果我哋而家呢個諗法要實踐嘅話咧，其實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嘅。所以咧，我哋應該都唔會有任何一個人腦裏面咧會諗住教會係可以完全供養自己啦，可以停晒手腳唔做嘢啦。咁既然我哋都努力做嘢啦，咁保羅講呢堆説話又同我哋有咩關係呢？弟兄姊妹，我就會去咁樣理解同埋去默想呢件事啦。工作咧就唔係單單講緊我哋日常打緊嘅嗰份工，而係咧我哋點樣去踐行信仰，發揮我哋嘅恩賜，同埋去參與建立神國度嘅工作。而懶散同埋所謂食嘢唔做嘢咧，雖然表面上係講緊真係唔做嘢，現象上嚟講咧，可能係講緊享受其他人努力所得嚟嘅，坐享其成，唔參與建立群體，或者去靠其他人去餵養。不過實際上其實係反映緊你背後一啲內在心態嘅問題。可能會覺得其實唔做都好理所當然啦。例如有啲嘢牧者、教會領袖做咗，咁就冇我嘅事啦。又或者教會咁多人做得好過我，唔使我去做啦。
又或者當一件事好多人係參與到裡面嘅時候呢，我唔做都睇我唔到啦。又或者其中一個諗法係我覺得喺教會有人關心我、扶持我、照顧我，真係好正啊！我好享受呢個群體。不過要我咁樣做不了咁樣啦。我自己咧都曾經處理過一啲類似嘅心態問題嘅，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咁大家咧都知道我係參與喺共鳴基督徒詩班啦。有一段時間呢，我覺得自己又唔識唱歌，樂理又諗得慢喎。喺呢個群體入面，好多人都做得好過我，令到咧我係有一種做唔做都係咁噶啦，不如算數啦嘅呢一個心態咧，不斷重複喺心裏面。咁咧有一段時間都會令到我覺得翻去練歌好有壓力，冇乜動力去做。究竟點樣先可以去參與呢？有段時間就會諗，其實多我一個唔多，少我一個都唔覺啫。呢一種懶散嘅心態持續咗一段時間呢，慢慢就會讓我自己覺得其實有其他人撐住就得啦。不過事實上，我嘅參與，我所做嘅，其實得我可以做到。若然我選擇參與呢一個侍奉，又點樣能夠由其他人嘅聲音去代替我呢？咁我都非常之多謝上主喺我呢一個過程裏面呢，讓我自己領悟到其實當中有啲心態問題係需要糾正嘅。我仍然呢喺而家都會覺得要提高自己嘅音樂水平呢，係需要好多時間同埋好多力水嘅。但係呢，當我去提醒自己、糾正自己嘅心態之後呢，我就好好地努力咁樣做好佢，學唱歌咯，溫下啲樂理咯，努力練下歌咯。而且我作為教會嘅領袖，我都要因為我要成為人哋榜樣嘅緣故，其實要督促自己做好啲嘅喎。唔知你哋有冇曾經都出現過以上呢啲諗法呢？而保羅呢，就藉住佢自己喺生活上面同埋建立群體嘅勞苦當中，去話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嘅信徒聽，以致亦都讓我哋知道遵行上主嘅道係要憑自己殷殷勤勤、誠誠懇懇、一手一腳去做，既係親手為主去做，而且都係為作他人榜樣嘅緣故去做，總係唔可以依賴人，因為人哋做唔等於你做，而你所做嘅嘢其他人代替唔到。你有你從上主而嚟嘅恩賜，要好好運用，努力去發揮，默默咁樣去做你當做嘅事。因為例如其實即使牧者關心咗一啲弟兄姊妹，但係呢啲關心唔能夠代表你對佢哋嘅關心㗎喎。又或者教會領袖所做嘅規劃，點規劃都好，都唔可以代替你嘅參與。即使有好多人參與喺同一件事上面，你嘅付出始終就係你嘅付出。所以你哋望下呢度四周圍，又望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呢個空間，呢度嘅人，善樂嘅一磚一瓦，每人每事，究竟當中有冇你嘅參與嘅軌跡呢？如果有嘅話呢，我實在為你哋感恩。如果你仍然覺得要努力嘅話呢，就讓我哋彼此鞭策，彼此勉勵。咁通常呢啲阿爸阿媽又或者前輩長輩講呢一句食嘢唔做嘢，都會有一個層遞式嘅表達，就係我頭先都有講過嘅。尤其是當你做嘅嘢冇好大熱嘅時候呢，佢哋就會話啦：你食嘢唔做嘢都算啦，仲要做嘢打爛嘢。咁喺呢10字嘅經文裏面，保羅除咗勸誡當中一啲信徒唔好懶散、唔好遊手好閒，要做好本分之外，佢亦都指出呢一班食嘢唔做嘢嘅信徒，佢唔單止唔切實做嘢，仲要好管閒事，簡直就係做嘢打爛嘢。正所謂 The devil finds work for the idle hands， 即係話魔鬼係會為無所事事嘅人去揾嘢做嘅。呢一班食嘢唔做嘢嘅人，竟然走去好管閒事，未做好自己本分就干涉其他人嘅事情，對其他人嘅生活過度關注，又或者對其他人指手畫腳，做出各種破壞群體嘅事情。保羅咧向帖撒羅尼迦教會直接去表明要遠離呢一啲人，而喺當時嘅信徒群體，佢哋關係好密切，
而且咧會互相照應，共同生活。所以如果一個咁密切嘅群體要同自己割席嘅話咧，絕對係一件當頭棒喝嘅事嚟嘅。並唔係簡單咁樣換一間教會，又或者換一個群體就可以當冇事重新嚟過。所以咧，保羅係希望藉住教會有呢一個舉動，令到嗰班食嘢唔做嘢、做嘢又要打爛嘢嘅人，佢哋要自覺羞愧。但最終嘅目的係希望透過呢個動作，令到呢一班人能夠悔改、能夠回轉，返到嚟群體當中。喺保羅嘅勸誡入面都表明，面對住群體入面呢一啲所謂嘅滋事分子，其實成個群體要一齊正視呢啲問題，唔能夠視而不見嘅。無論係牧者、領袖，定係抑或其他嘅弟兄姊妹，佢哋都要共同咁樣去守護教會。必要時呢，係要採取一啲教會嘅紀律措施，都係需要嘅。呢一樣嘢並唔係單單為咗去維護教會喺出面嘅聲譽，唔係去為咗究竟出面嘅人點睇呢間教會咁簡單，而係要保存呢個群體唔好受到影響而唔走歧路。所以保羅提出，你既要遠離佢，不過你又要記低佢，可能寫下小氣簿，咁而且要勸佢直到佢重返正軌。除此之外呢，保羅亦都藉住書信嘅呢一個部分，佢再次勉勵呢一班本身當中應該有一啲好辛勤作工、好努力去行善嘅人。行善呢一詞呢，就唔係我哋平時嗰啲善心嘅舉動啦。Kalapoiel 呢個原文呢，係指行動正直、做正確嘅事嘅。咁所以咧，佢勸呢一班已經本來做緊正確事情嘅信徒，你唔好因為群體出現咗呢一啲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而覺得灰心氣餒，因為佢哋而家所努力做緊嘅，正正就係佢哋應當做嘅本分，就要即管繼續去保持，唔好受到任何影響。無論係保羅定係我哋，其實我哋都好明白人係好易受人影響嘅。當一個群體出現太多害群之馬嘅時候呢，就會影響到原本做得好嘅人，而影響到原本做得好嘅人呢，就係破壞群體嘅開始啦。又等我舉翻同一個例子，如果喺詩班侍奉呢，入面出現得太多唱得唔好嘅人呢，一個詩班嘅聲音咁樣就會被破壞。而唱得好嘅人呢，可能會覺得好孤單啦，好氣餒啦。究竟呢一個詩班唱緊啲咩呢？對於呢一個群體可能會覺得灰心，可能會磨滅佢哋嘅意志。又或者喺一個團契入面，如果開始有一啲人唔投入參與嘅話，其實團契入面嘅每一個都會感受到，甚至乎可能會疑惑對方究竟點解佢唔投入嘅呢？甚至乎要疑惑自己，我係咪應該要繼續咁樣去投入嘅呢？又或者如果群體入面有人渴望得到群體嘅關注，而專做一啲事情去刷存在感，唔直接咁樣向群體表達自己嘅狀況或者需要，可能會造成群體當中存在一啲不良嘅溝通陋習。呢啲溝通陋習一出現，就會容易為群體引嚟事端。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要警醒，我哋要反省一下自己會唔會就係嗰個做嘢打爛嘢嘅人，無意之中破壞咗群體而不自知。又或者如果我哋察覺到群體中出現咗一啲會影響到其他人嘅人，我哋要勸誡對方，要令到對方明白自己出現咗咩問題，從而能夠悔改，能夠回轉。真正嘅彼此牧養係要由整個群體一同共守，一同去實踐嘅。我都非常之感恩，因為善樂係一個可以包容但係絕不縱容嘅群體。大家喺呢一度都好願意去接受各個人嘅牧養，同時間又學習點樣去牧養其他人。但願我哋能夠繼續努力，我哋凡事察驗，善美嘅要持守，各樣嘅惡事要禁戒唔做。保羅喺呢一個經文嘅部分最後佢提醒眾人，面對嗰啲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我哋唔可以當佢係敵人，即使佢可能會為群體帶嚟好多麻煩，即使你面對佢有好多事情要處理，但係我哋都總要記住，佢哋仍然係我哋嘅弟兄姊妹，
一日佢仍然稱自己為基督徒，一日我哋都要帶住愛心去勸誡佢哋。最後，如果要總結今日所講嘅內容呢，我會希望大家經常可以問下自己：你究竟做緊啲乜嘢呢？你有冇持守正確嘅心態，做正確嘅事，建立一個善美真嘅群體呢？你有冇因為要成為其他人嘅榜樣嘅緣故，而去努力效法上主嘅教導呢？除此之外，我哋都要問下自己：我嘅弟兄姊妹究竟做緊乜嘢呢？如果佢哋冇做好自己嘅本分，甚或者佢所做嘅事情出現咗問題，既破壞到佢自己，又破壞到群體嘅話，你又有冇帶住愛心去勸誡佢，以致佢能夠回轉悔改呢？祈願喺善樂一路發展嘅時間，即將會越嚟越多人嘅同時，大家都努力唔好讓自己成為一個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亦都要努力唔好讓呢個群體充滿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各位善樂人平安，各位喺網上參與崇拜嘅朋友平安。時間匆匆咧，又嚟到教會年嘅尾聲啦。過埋下一個主日，我哋就即將踏入新一個教會年。我哋今年咧成日都話善樂呢一個群體做咗好多嘢，經歷咗好多事情。尤其是咧上個主日嘅會員大會裏面咧，董事長阿海都同我哋回顧咗過去呢一年嘅點滴。其實咧，明明新堂子只係用咗3個月嘅啫，即係你數下手指咧，由8月17號入到嚟到今日，啱啱好3個月。但係咧，各樣嘅豐富活動咧，已經讓我覺得哇，搬咗嚟好似一段長嘅時間啦。相比起以往咧喺筲箕灣嘅時候咧，而家平日咧都會見到有唔少嘅人翻嚟用教會嘅地方啦。呢一度咧都慢慢成為大家聚腳，中意喺呢一度打躉嘅地方。唔知道你哋回想起呢啲林林總總嘅時候呢，你哋喺當中係擔當啲咩角色嘅呢？你哋又係點樣見證住善樂呢啲一步一腳印嘅呢？講到呢一度呢，同時呢又令我諗起一啲好耐冇喺呢一度出現嘅面孔啊！如果有睇緊直播嘅你，係我望住個 cam 先。如果呢，又或者你係主日之後先至重溫崇拜嘅你。如果你好耐冇翻嚟同我哋呢一度弟兄姊妹相交嘅話，又或者其實你好耐冇參與崇拜，根本聽唔到我而家呢段問候，咁呢，就讓我同弟兄姊妹呢都喺日常嘅禱告之中去紀念你，亦都鼓勵在座嘅大家呢去關心一下、聯絡一下呢啲弟兄姊妹，期盼呢佢哋都盡快翻到嚟我哋當中。喺我繼續講道之先呢，咁就讓我哋一同去祈禱啊！親愛嘅上主，感謝你招聚我哋去跟從你，願你感動我哋嘅心，使我哋張開耳朵聽從你嘅話語，認真反思，好好生活。奉主名求，阿門。保羅咧喺第2次嘅宣教旅程入面呢，同佢嘅同工西拉咧離開咗腓立比之後，就嚟到帖撒羅尼迦城去建立教會。咁如果對照翻呢個《使徒行傳》嘅第17章呢，保羅一連3個安息日就喺城裡面嘅猶太會堂啦，去同會堂入面嘅人去辯論，以至呢猶太會堂入面有一批人聽咗保羅嘅講解之後就信咗主。當中一啲信主嘅人呢，都有一啲係外邦人同埋婦女嚟嘅。而呢一批初信嘅基督徒呢，就慢慢聚集喺耶孫嘅屋企去聚會啦。就係咁樣，
保羅就喺帖撒羅尼迦城裏面建立咗一個猶太人同外邦人共融嘅教會。但係咧喺羅馬政權嘅管治底下咧，其實帖撒羅尼迦城呢個馬其頓省嘅首都，呢一個沿海商業嘅城市咧，係以希臘文化為主嘅。當時咧啲人除咗會敬拜上帝之外啦，仲會膜拜當時嘅羅馬皇帝啦、傳統嘅希羅神祇啦、一啲神秘嘅宗教同埋一啲本土宗教等等嘅。所以咧，對於當時嘅基督徒群體嚟講，主流文化對佢哋嘅影響咧都幾大嘅。如果要做一個忠信嘅基督徒咧，係需要抵抗唔少外在嘅壓力嘅。而且亦都有一啲唔信基督嘅猶太人咧，係會用盡各種嘅方法去逼迫信徒。所以後來咧，當保羅去到哥林多嘅時候咧，其實心裏面都仍然記掛住帖撒羅尼迦教會啦。雖然佢有幾次咧都想翻去，但係咧就未能夠實現呢件事情。於是咧佢就打發提摩太去帖撒羅尼迦，希望透過提摩太咧可以去堅固到信徒嘅信心。咁之後咧，提摩太翻到去哥林多，就向保羅報告翻啦，帖撒羅尼迦教會嘅情況而家係點呢？咁喺聽完提摩太嘅彙報之後咧，保羅先後就寫咗2封信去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去回應一啲牧養問題。咁亦都即係咧我哋而家所讀到嘅帖撒羅尼迦前後書。保羅咧喺第一封信裏面，首先咧稱讚咗帖撒羅尼迦教會嘅信徒，佢哋唔單止冇因為逼迫同埋試煉而退縮去跌倒，反而咧能夠喺呢啲患難之中仍然保持信心同埋愛心。所以咧，保羅為到佢哋咧係甚是喜樂嘅。保羅咧又重提到當時佢同帖撒羅尼迦信徒一齊生活嘅時候有啲咩情形，然後咧亦都回答咗信徒一啲關於基督再嚟嘅呢一啲問題。例如咧，一個信耶穌嘅人喺基督再嚟之前死咗，究竟可唔可以分享到基督再嚟嘅時候所帶嚟嘅永恆生命嘅呢？究竟基督會幾時再嚟呢？保羅咧都喺書信裏面去解答佢哋，亦都藉住呢個機會咧去勸勉佢哋要繼續默默咁樣去工作，同埋咧盼望之中咧要等待基督再嚟。不過基督再嚟呢個問題不斷困擾住帖撒羅尼迦教會，於是咧就出現咗第2封信。保羅喺第2封信裏面咧提到佢哋心裏面認為基督再嚟呢個日子已經到咗啦，究竟係點嘅呢？佢咧又重新糾正佢哋一啲錯誤，去指出喺基督再嚟之前呢，一定會有一啲叛教嘅事情，並且會有一啲不法嘅人，嗰啲沉淪之子會出現。由於呢啲不法嘅人嘅引誘咧，可以話係會遍地罪惡嘅。而嚟到書信嘅尾聲呢，保羅就回應關於一啲懶散唔按規矩而行嘅問題，佢極力去勸勉信徒，無論喺乜嘢困境之中都要堅守信仰，就好似佢同西拉、提摩太一樣，要靠自己努力做工去維持生活，並且要盡力行善。咁講起懶散呢，唔知你哋會諗起啲咩呢？咁近年咧就有好多鼓吹 hea 啦，又或者鼓吹躺平嘅文化啦，經常咧都會聽到一啲説話，例如可以 hea 的話不會喐咁樣啦。又或者咧有一啲出面街邊嘅見到嘅手搖品牌咧，佢會叫做我想和你無所事事咁樣啦。咁咧主要都係營造一啲慵懶嘅氣氛嘅。又或者咧，你哋會唔會好似我咁樣，會即刻諗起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呢？呢一句説話咧，可能會令你喺腦裏面浮現一啲畫面嘅。例如咧，喺你細個嘅時候，如果你淨係食、玩、瞓、攤喺梳化嘅時候，你阿媽可能會衝出嚟話：你成日食嘢唔做嘢。又或者，如果你做起啲嘢上嚟論論盡盡咁樣呢，佢哋就話啦：你唔知食嘢唔做嘢，你仲要做嘢打爛嘢。咁總之咧，呢一句講出嚟呢，就係話一啲好食懶飛啦，冇咩付出嘅人嘅。咁今日嘅經文呢，帖撒羅尼迦後書3章6至15節，正正咧就引發我諗起呢一句説話啦。咁我哋又睇下保羅係點樣勸誡呢一班帖撒羅尼迦教會嘅弟兄姊妹唔好食嘢唔做嘢。大家咧可以打開呢一卷聖經3章6至15節嘅部分。喺剛才咧，其實 Cherry 咧都已經話我哋讀出咗6至13節嘅經文，而家咧都可以再聽我去讀出嘅。
好，6至15節，弟兄姊妹，我哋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吩咐你哋，如果你哋當中有弟兄姊妹懶散，唔遵守我哋所教導嘅，就要遠離佢。你哋自己應該知道要點樣效法我哋嘅，因為我哋喺你哋當中嘅時候，從來都冇懶散過，亦都冇白食過邊一個人嘅飯，反而係辛苦勞碌，晝夜去做工，費事當中你哋有人受我哋拖累。我哋咁樣做並唔係因為我哋冇權去接受你哋群體嘅支持，而係要作為你哋嘅榜樣，等你哋可以效法我哋嘅做法。當我哋同你一齊嘅時候，都曾經吩咐過你哋，當中如果你哋有人唔肯做嘢嘅話，就唔可以食飯。因為我哋聽講喺你哋當中有人懶散，乜嘢工都唔做，反而專管閒事。所以我哋靠主耶穌基督去吩咐並且勸誡你哋咁樣嘅人，要安分做工，自食其力。弟兄姊妹，你哋行善唔可以灰心氣餒。若果有人唔聽從我哋喺呢一封信上面嘅說話，就要將佢記低，唔好同佢來往，令佢自覺羞愧。不過你唔好將佢當成敵人，要勸佢好似勸弟兄姊妹一樣。咁保羅呢一開始就直接表明啦，如果教會當中有弟兄姊妹懶散，唔按照保羅、西拉佢哋所教嘅去實踐呢，就要遠離佢哋。咁其實關於信徒懶散啊、唔努力工作嘅問題呢，保羅已經喺上一封書信喺帖撒羅尼迦前書2章同埋4章嘅部分呢，都已經向教會提及過㗎啦。不過似乎勸完都冇用喎。呢個問題喺佢哋嘅群體當中都仍然係幾嚴重嘅，以致保羅呢要再一次用呢一封信呢去表明自己，佢去做傳道同埋織帳棚維生呢樣嘢係作為佢哋嘅榜樣，去教導佢哋呢去效法保羅嘅做法。咁效法呢個字呢，喺原文希臘文嚟講呢，就係模仿啦 mimeo 埋咁樣啦。咁 mimeo 埋呢，即係英文嘅 mimic，你可以理解做咁即係話呢。當保羅點樣喺佢哋面前努力工作，咁其實信徒咧都應該就係模仿佢點樣去努力工作。佢希望咧提醒信徒要自食其力，唔好依賴其他人，你唔好懶散唔做嘢。保羅喺呢一度描述嘅懶散呢，就絕對唔係我哋平時諗嘅 hea 懶閒嘅。喺當時嘅情景裏面呢，佢哋係真係唔做嘢、唔揾食嘅。佢哋咧係純粹單純依賴群體去供養佢。係切切實實嘅食嘢唔做嘢，咁我哋當然就好難喺而家呢個時候理解到究竟點解佢哋不務正業啦。不過呢，喺我翻查一啲釋經書嘅過程裏面呢，都有學者咧去表明佢哋有可能呢，有啲人原先係冇嘢做，但係咧後尾信咗福音，於是咧就繼續依賴呢一個信徒群體嘅施捨咧去過活。亦都有啲人呢，可能佢原先係有嘢做㗎，不過呢，信咗主之後就相信基督都就嚟要再嚟啦，末日都就嚟要到啦，所以日常嘅事務同埋生活嘅常規呢都唔緊要啦。於是呢，做嘢就開始敷衍啦，甚至乎停落嚟完全唔做嘢，冇晒動力。咁佢哋可能會心諗反正呢個世界都玩完㗎啦，咁努力做乜啫？咁亦都有啲人呢，可能會依賴當時嘅一啲制度去維生嘅，例如恩庇侍從嘅制度。恩庇侍從係指咩呢？就係指當中會有恩庇主 patron， 佢咧會俾一啲好處或者供養一啲侍從者 client。咁所以咧，從而透過呢個方式去得到侍從者嘅回報同埋支持啊。咁而當中咧，喺帖撒羅尼迦教會呢個群體裏面，有啲人應該係特別有聖靈嘅恩賜嘅。所以咧，佢哋會一心期望教會可以支持佢嘅生活，回報翻呢佢哋對信仰群體嘅貢獻，而唔係靠自己嘅努力工作所賺取得嚟嘅成果咧去生活。咁驟耳聽完，對我哋嚟講，呢幾節經文又同我哋有咩關係呢？咁我哋在座呢班人雖然話香港人好中意翻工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唔係真係咁中意翻工嘅。不過，更唔中意翻工都好呢，其實你都係會努力工作嘅。一嚟啦，我哋未必會好似當時嘅信徒咁呢，認為哇呢個世界真係就嚟世界末日啦咁樣，即係話晒都過咗2000年啊嘛。
咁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呢，就算心裏面相信基督嘅日子就快嚟啦，但係實際上嘅呢一個就快嘅諗法呢，喺心入面其實係好模糊嘅。嗰個日子嗰個時辰係幾時呢？其實我哋在座都冇人知道。二嚟喺當時初期教會嘅群體生活裏面呢，嗰種凡物公用咧係真係共享財產嘅。問下你哋在座邊一個會而家攞晒副身家出嚟就分享俾我哋呢度嘅人用呢？喺而家呢個社會嚟講呢，唔好話我哋教會，其實基本上度度都做唔到嘅。喺群體入面呢，當時佢哋咧係真係會付出晒一切去提供支援去俾貧窮人。如果我哋而家呢個諗法要實踐嘅話呢，其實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嘅。所以呢，我哋應該都唔會有任何一個人腦裡面咧會諗住教會係可以完全供養自己啦，可以停晒手腳唔做嘢啦。咁既然我哋都努力做嘢啦，咁保羅講呢堆説話又同我哋有咩關係呢？弟兄姊妹，我就會去咁樣理解同埋去默想呢件事啦。工作咧就唔係單單講緊我哋日常打緊嘅嗰份工，而係咧我哋點樣去踐行信仰，發揮我哋嘅恩賜，同埋去參與建立神國度嘅工作。而懶散同埋所謂食嘢唔做嘢咧，雖然表面上係講緊真係唔做嘢，現象上嚟講咧，可能係講緊享受其他人努力所得嚟嘅，坐享其成，唔參與建立群體，或者去靠其他人去餵養。不過實際上，其實係反映緊你背後一啲內在心態嘅問題。可能會覺得其實唔做都好理所當然啦。例如有啲嘢牧者、教會領袖做咗，咁就冇我嘅事啦。又或者，教會咁多人做得好過我，唔使我去做啦。又或者當一件事好多人係參與隊裡面嘅時候呢，我唔做都睇我唔到啦。又或者其中一個諗法係，我覺得喺教會有人關心我、扶持我、照顧我，真係好正啊！我好享受呢個群體。不過要我咁樣做不了咁樣啦。我自己咧都曾經處理過一啲類似嘅心態問題嘅，咁就同大家分享下。咁大家咧都知道我係參與喺共鳴基督徒詩班啦。有一段時間呢，我覺得自己又唔識唱歌，樂理又諗得慢喎。喺呢個群體入面，好多人都做得好過我，令到咧我係有一種做唔做都係咁噶啦，不如算數啦嘅呢一個心態咧，不斷重複喺心裏面。咁咧有一段時間都會令到我覺得翻去練歌好有壓力，冇乜動力去做。究竟點樣先可以去參與呢？有段時間就會諗，其實多我一個唔多，少我一個都唔覺啫。呢一種懶散嘅心態持續咗一段時間呢，慢慢就會讓我自己覺得，其實有其他人撐住就得啦。不過事實上，我嘅參與，我所做嘅，其實得我可以做到。若然我選擇參與呢一個侍奉，又點樣能夠由其他人嘅聲音去代替我呢？咁我都非常之多謝上主喺我呢一個過程裏面呢，讓我自己領悟到其實當中有啲心態問題係需要糾正嘅。我仍然呢喺而家都會覺得，要提高自己嘅音樂水平呢，係需要好多時間同埋好多力水嘅。但係呢，當我去提醒自己、糾正自己嘅心態之後呢，我就好好地努力咁樣做好佢，學唱歌咯，溫下啲樂理咯，努力練下歌咯。而且我作為教會嘅領袖，我都要因為我要成為人哋榜樣嘅緣故，其實要督促自己做好啲嘅喎。唔知你哋有冇曾經都出現過以上呢啲諗法呢？而保羅咧就藉住佢自己喺生活上面同埋建立群體嘅勞苦當中，去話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嘅信徒聽，以致亦都讓我哋知道，遵行上主嘅道係要憑自己殷殷勤勤、誠誠懇懇、一手一腳去做，既係親手為主去做，而且都係為作他人榜樣嘅緣故去做，總係唔可以依賴人，因為人哋做唔等於你做。而你所做嘅嘢，其他人代替唔到。你有你從上主而嚟嘅恩賜，要好好運用，努力去發揮，默默咁樣去做你當做嘅事。因為例如其實即使牧者關心咗一啲弟兄姊妹，但係呢啲關心唔能夠代表你對佢哋嘅關心㗎喎。又或者
教會領袖所做嘅規劃，點規劃都好，都唔可以代替你嘅參與。即使有好多人參與喺同一件事上面，你嘅付出始終就係你嘅付出。所以你哋望下呢度四周圍，又望下你身邊嘅弟兄姊妹，呢個空間，呢度嘅人，善樂嘅一磚一瓦，每人每事，究竟當中有冇你嘅參與嘅軌跡呢？如果有嘅話呢，我實在為你哋感恩。如果你仍然覺得要努力嘅話呢，就讓我哋彼此鞭策，彼此勉勵。咁通常呢啲阿爸阿媽又或者前輩長輩講呢一句食嘢唔做嘢，都會有一個層遞式嘅表達，就係我頭先都有講過嘅。尤其是當你做嘅嘢冇好大熱嘅時候呢，佢哋就會話啦：你食嘢唔做嘢都算啦，仲要做嘢打爛嘢。咁喺呢10字嘅經文裏面，保羅除咗勸誡當中一啲信徒唔好懶散，唔好遊手好閒，要做好本分之外，佢亦都指出呢一班食嘢唔做嘢嘅信徒，佢唔單止唔切實做嘢，仲要好管閒事，簡直就係做嘢打爛嘢。正所謂 The devil finds work for the idle hands， 即係話魔鬼係會為無所事事嘅人去揾嘢做嘅。呢一班食嘢唔做嘢嘅人，竟然走去好管閒事，未做好自己本分就干涉其他人嘅事情，對其他人嘅生活過度關注，又或者對其他人指手畫腳，做出各種破壞群體嘅事情。保羅向帖撒羅尼迦教會直接去表明要遠離呢一啲人，而喺當時嘅信徒群體，佢哋關係好密切，而且會互相照應，共同生活。所以如果一個咁密切嘅群體要同自己割席嘅話呢，絕對係一件當頭棒喝嘅事嚟嘅，並唔係簡單咁樣換一間教會，又或者換一個群體就可以當冇事重新嚟過。所以呢，保羅係希望藉住教會有呢一個舉動，令到嗰班食嘢唔做嘢，做嘢又要打爛嘢嘅人，佢哋要自覺羞愧。但最終嘅目的係希望透過呢個動作，令到呢一班人能夠悔改，能夠回轉，返到嚟群體當中。喺保羅嘅勸誡入面都表明，面對住群體入面呢一啲所謂嘅滋事分子，其實成個群體要一齊正視呢啲問題，唔能夠視而不見嘅。無論係牧者、領袖，定係抑或其他嘅弟兄姊妹，佢哋都要共同咁樣去守護教會。必要時呢，係要採取一啲教會嘅紀律措施，都係需要嘅。呢一樣嘢並唔係單單為咗去維護教會喺出面嘅聲譽，唔係去為咗究竟出面嘅人點睇呢間教會咁簡單，而係要保存呢個群體唔好受到影響，而唔走歧路。所以保羅提出，你既要遠離佢，不過你又要記低佢，可能寫下小氣簿，咁而且要勸佢直到佢重返正軌。除此之外呢，保羅亦都藉住書信嘅呢一個部分，佢再次勉勵呢一班本身當中應該有一啲好辛勤作工、好努力去行善嘅人。行善呢一詞呢，就唔係我哋平時嗰啲善心嘅舉動啦。Kalapoiel 呢個原文呢，係指行動正直、做正確嘅事嘅。咁所以咧，佢勸呢一班已經本來做緊正確事情嘅信徒，你唔好因為群體出現咗呢一啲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而覺得灰心氣餒，因為佢哋而家所努力做緊嘅，正正就係佢哋應當做嘅本分，就要即管繼續去保持，唔好受到任何影響。無論係保羅定係我哋，其實我哋都好明白人係好易受人影響嘅。當一個群體出現太多害群之馬嘅時候呢，就會影響到原本做得好嘅人，而影響到原本做得好嘅人呢，就係破壞群體嘅開始啦。又等我舉翻同一個例子，如果喺詩班侍奉呢，入面出現得太多唱得唔好嘅人呢，一個詩班嘅聲音咁樣就會被破壞。而唱得好嘅人呢，可能會覺得好孤單啦，好氣餒啦。究竟呢一個詩班唱緊啲咩呢？對於呢一個群體可能會覺得灰心，可能會磨滅佢哋嘅意志。又或者喺一個團契入面，如果開始有一啲人唔投入參與嘅話，
其實團契入面嘅每一個都會感受到，甚至乎可能會疑惑對方究竟點解佢唔投入嘅呢？甚至乎要疑惑自己，我係咪應該要繼續咁樣去投入嘅呢？又或者如果群體入面有人渴望得到群體嘅關注，而專做一啲事情去刷存在感，唔直接咁樣向群體表達自己嘅狀況或者需要，可能會造成群體當中存在一啲不良嘅溝通陋習。呢啲溝通陋習一出現，就會容易為群體引嚟事端。弟兄姊妹，所以我哋要警醒，我哋要反省一下，自己會唔會就係嗰個做嘢打爛嘢嘅人，無意之中破壞咗群體而不自知。又或者，如果我哋察覺到群體中出現咗一啲會影響到其他人嘅人，我哋要勸誡對方，要令到對方明白自己出現咗咩問題，從而能夠悔改，能夠回轉。真正嘅彼此牧養係要由整個群體一同共守，一同去實踐嘅。我都非常之感恩，因為善樂係一個可以包容，但係絕不縱容嘅群體。大家喺呢一度都好願意去接受各個人嘅牧養，同時間又學習點樣去牧養其他人。但願我哋能夠繼續努力，我哋凡事察驗，善美嘅要持守，各樣嘅惡事要禁戒唔做。保羅喺呢一個經文嘅部分最後佢提醒眾人，面對嗰啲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我哋唔可以當佢係敵人，即使佢可能會為群體帶嚟好多麻煩，即使你面對佢有好多事情要處理，但係我哋都總要記住，佢哋仍然係我哋嘅弟兄姊妹。一日佢仍然稱自己為基督徒，一日我哋都要帶住愛心去勸誡佢哋。最後，如果要總結今日所講嘅內容我會希望大家經常可以問下自己，你究竟做緊啲乜嘢呢？你有冇持守正確嘅心態，做正確嘅事，建立一個善美真嘅群體呢？你有冇因為要成為其他人嘅榜樣嘅緣故，而去努力效法上主嘅教導呢？除此之外，我哋都要問下自己，我嘅弟兄姊妹究竟做緊乜嘢呢？如果佢哋冇做好自己嘅本分，甚或者佢所做嘅事情出現咗問題，既破壞到佢自己，又破壞到群體嘅話，你又有冇帶住愛心去勸誡佢，以致佢能夠回轉悔改呢？祈願喺善樂一路發展嘅時間，即將會越嚟越多人嘅同時，大家都努力唔好讓自己成為一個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亦都要努力唔好讓呢個群體充滿食嘢唔做嘢、做嘢打爛嘢嘅人。